咁傻嘅家人 BB 呢日竟然話想買姑婆屋，講笑咩？明明有報道話佢最近同 Bosco 拍劇撻着，女追男隔重紗，仲已經互稱老婆老公添。星期三間出席美容活動自爆今年收入暴升，變身小富婆，不過就好驚室友姚子羚嫁咗之後自己會變老姑婆喎。個個都係咁話我嘅身邊朋友，成日話笑我咯。姚子羚就係嫁噶啦，你算啦。唔信咯，明明早2日先有佢攬實 Bosco 嘅親密照流出，話佢拍劇 Sappho Party 上面變咗進擊的家人，又擒又攬 Bosco， 仲叫對方老公噃。平時都叫我做老婆嘅，係啊，呢個係即係我覺得好平常，大家你唔親昵嘅叫得。大家拍劇都係咁噶，可能佢做你家姐或者嗰個做你細佬，劇入邊係老公老婆。係我哋老公老婆。仲有話同 Bosco 傾過，你叫我話我叫你阿媽做阿媽，佢話你叫我媽梗係叫阿媽啦，唔通叫咩啊咁啊？咁我話算啦，你以後叫翻我公小姐，我叫翻你黃生。咁又唔使咁生疏，阿黃生同你男未婚女未嫁，外緣有咁合襯，有無限可能嘅。